路改圈同大家好用。嗱，大家見到我做咩有龍嘅？係因為我上網 QQ 嗰度交易貓嗰度買嘅，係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我嗰啲 U 點嗰啲充值卡全部俾晒佢，又真係買一個好嘅，真係好感謝佢冇呃我啦。冇人咗嗱，哇！我哋第一個玩個就即刻狂龍啊！狂龍，記得之前話第二個項目錄音咧，一個人時唔方便。OK，我隻手好痛，係如果隻手整親，所有係廢咗好多。掉，屈特技，哇！點解咁樣嘅？點乜嘅？空窿，我死硬啦！點算啊？搞到唔想拍啊！咁觀眾可以教拍片唔甩機，唔甩機嘅話，我打俾你哋嘅，我打俾你哋啊！點解唔打？玩晒，而家唔甩機。不過有人因為依場唔知啊，希望我再甩機啦。連龍我第3塊都係。哇！終極天皇，黃金喎！喂，後邊因為唔得，重新拍片先嚟一次試啦。我問過好多同學拍片嘅人喎，你次次都唔知啊，唔知乜嘢都唔知啊！我就自己都唔得啊！嗱，呢個買翻嚟個號咧，唔知點解銅牌超級無敵少嘅，得咗100幾，可紅200幾嘅。之前嗰個咩 UFP 少，隻狂龍，喂 ，what？ 哇！狂龍夠遠，我隻手太快。我殺咗0個啊，點算啊？唔得，錯。喂，點解可以咁勁㗎？好痛。啲人唔知點解唔拍片唔拍機，真係好想去請教。點解可以咁勁嘅班友？咦？報唔到嘅？狂龍36咁串，唔係炎龍36。喂，唔好啊！我都唔想嘅。今日就到嚟呢度。